知講咩好。今日晏晝終於爆咗啦，今日咁啊多謝各位，咁就阿倫，你先定你先？你先啦。由我先，由你先。我講到兩個得唔得？好，梗係好啦。雖然罰錢。呢個演唱會點解會開到咧？咁啊話説有一日咧係咪我打電話俾你？好似我打電話俾你喎。我打電話俾阿倫，我話喂，我想做一場比較尷尬嘅演唱會，雙生喎，你介唔介意啊？阿倫即刻答我，係即刻答，我唔介意。佢連邊個都唔知喎，就講咗呢句嘢啦。咁又跟住咧，我話我想開一場叫好兄弟演唱會，咁就要真係兩個好兄弟嘅。跟住我就問佢，我話阿斌仔同你熟唔熟㗎 ？friend 唔 friend 㗎？跟住佢話我同佢由細玩到大，你話 friend 唔 friend 咧？跟住我話即係好兄弟啦，好兄弟到不得了啊咁跟住就我又聯絡你啦。我話阿斌哥。斌仔啊！斌哥，我有場雙生喎，你有冇興趣啊？跟住我就話同阿倫拍喎，你個好兄弟喎咁。跟住呢一場演唱會就成功咗啦，完成咗啦。多謝各位，我哋會繼續努力，咁就留意石頭文化傳播嘅 Facebook 專頁啦，留意登記咗香港和田玉專門店，我哋集團旗下公司嚟嘅。登記咗做會員嘅，咁你會好快收到好多活動資料同埋有啲禮物啦，有啲優先知道有啲咩演出嘅，咁就係啦，多謝大家，到你啦。好，多謝各位觀眾一連兩晚嘅支持捧場，好多謝各位，多謝。好辛苦你台上面咁多位音樂師傅多謝。我哋嘅舞台監督李霆鋒先生通力合作。咁我哋呢個好兄弟演唱會呢一個嘅演出咧，今次可以圓滿點成功咧，都係好多謝歐陽偉傑博士嘅。多謝佢促成呢一件事，因為我哋基本上就係比較少碰面啊，出面係咪？咁好難得我哋今次可以聚首一堂咧，就大家開開心心唱翻好多嘅歌，可以俾大家聽，希望大家開心滿足。咁希望我哋繼續可以繼續去做呢一個好兄弟演唱會啦。一定啦，千面男神，百變偶像喎。多謝各位嘅同愛，好多謝各位。斌仔，多謝各位觀眾捧場啦，兩晚都咁支持我哋好兄弟演唱會同埋石頭文化嘅演出啦。咁我都好希望我哋能夠有好兄弟演唱會第二次，咁所以要多謝歐陽偉傑博士啦。我盡快安排，睇下有冇場地咧，睇下有冇場地咧。好啦，咁咧好多謝各位觀眾嚟啦，今次嘅演出頭先老闆都應承咗大家啦，相信大家咧好快就可以見到咧我哋下一次嘅演出咁都提大家，石頭文化傳播咧喺嚟緊6月咧就係一個大型嘅製作，大家記得要密切留意。1月嚟嘅，1月係嘅，1月大家要密切留意啦。1月咁年中仲有一個嘅等緊回覆，係啦，咁盡快會安排啊。好啦，希望到時咧可以見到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晚嘅時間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啦，我哋希望下次可以再見到大家，拜拜。